我今日咧會比較着重去講以太幣嘅走勢嘅，因為以太幣喺尋晚咧就突破咗日線嘅阻力位，目前為止已經去到2800蚊美金呢個關口啦。嗱，其實如果以太幣咧真係突破日線阻力，而且佢又配合資金嘅流入嘅話咧，其實下一關可能真係要去到3000蚊以上先至會揾到佢嘅阻力位嘅。嗱，而今日咧，我將會根據翻喺2024年同埋2025年嘅經驗咧，就話俾大家知道點解以太幣可能係會有足夠嘅條件去做一個突破嘅。嗱，首先我睇翻以太幣啦，咩叫即係突破日線嘅阻力位咧？就首先要開翻條日線睇先啦，係咪？咁然後大家都留意到啦，其實最近日線咧，佢嘅 K 線嘅形態咧係非常之漂亮㗎嚇，特別係過往2日咧都係一啲好實心嘅綠色 K 線去衝上去嘅。嗱，咁今日日線開啟暫時咧就未有一個突破嘅跡象啦，係嘛？但係其實咧以太幣真正嘅突破其實往往都係喺夜晚嘅時候嘅。嗱，大家望一望啦，呢個係夜晚7點啦，係嘛？咁跟住就係夜晚5點啦，跟住5點至到8點呢段時間咧，通常佢凌晨嗰啲時間係升得非常之勁嘅。係咁點解咧？就係因為可能凌晨咧係會有一啲 ETF 啦，又或者係當時候咧美國嗰邊咧係會比較活躍啲嘅。咁所以其實咧通常以太幣咧雖然咧就冇話有一啲規定就話一定係夜晚先升嘅，咁但係起碼啦，因為日頭始終咧 ETF 個資金咧就未流入。咁講起 ETF 啦，其實以太幣點解哇好似都咁有力量嘅咧？嗱，其實咧我哋都有睇翻嘅，就係最近其實 ETF 係以太幣嘅 ETF 啊，以太幣現貨 ETF 咧，佢係由睇翻先，佢係由其實5月16號開始咧，就基本上每一日咧都係流入緊個資金嘅。嗱，個資金咧就一定冇得同比特幣比啦，因為佢比特幣嗰個規模咧係可能已經講緊300幾 million， 但係你見到佢都係可能幾十 million 嘅啫。咁但係都唔好睇少呢一啲力量啦。咁其實因為以太幣要升咧，都要有資金噶嘛，係嘛？咁但係起碼佢嘅 ETF 唔係保持一個流出嘅狀態先。嗱，我哋可以睇翻尋日啦。嗱，尋日比特幣咧嘅 ETF 咧都有流入嘅，咁大致上係391 million。咁以太幣咧都有，咁佢尋日就係61 million。嗱，如果我睇翻咧成個最近7日啦，以太幣 ETF 嗰個流入金額咧係去到266 million 嘅，咁其實都係一個幾漂亮嘅數字啦。咁可能都係因為呢個原因咧，其實令到以太幣下方咧，亦都會比較容易揾到個支撐嘅。而最重要嘅就係我啱啱講到係根據過往經驗話俾大家知道點解以太幣有機會會衝上去啊嘛，係咪？嗱，其實咧我哋睇翻日線，好多時咧以太幣咧或者比特幣都好啦，佢哋咧可能突破完之後咧都係會做一個調整嘅。咁呢個突破咗之後咧，佢做緊一個叫做高位橫盤。咁唯一一個比較好嘅消息就係咧，你見到佢喺2400蚊咧開始慢慢受穩啦，係嘛？而且咧佢開始有一個突破嘅跡象嘅。咁我哋可以睇翻過去啦。咁嗱，其實以太幣過去咧係唔值得參考嘅，因為以太幣嘅過去咧係面臨住一個好大幅度嘅拋售，咁佢處於一個下降趨勢線啊嘛，係咪？咁但係呢一刻嘅以太幣，佢唔係處於一個下降趨勢線喎。OK， 所以其實如果喺下降趨勢線咧，就梗係以做空為主啦。咁但係如果我哋即係好咁樣睇個盤咧，其實佢係做緊一個上升趨勢嘅。嗱，如果你見到上升趨勢嘅高位橫盤嘅話咧，咁佢就有機會會做一個突破嘅。OK，咁其實個原理同佢下降趨勢會跌破一樣啫嘛，係咪？只不過調翻轉咁樣去睇，再加上就係即係啱啱講到 ETF 嘅資金好充足啦，而且美股嘅表現其實係唔差嘅。嗱，真正其實去到呢一刻咧，比特幣同以太幣都好啦，佢哋兩個咧嘅表現咧都係會幾好嘅。咁唯獨是就係只要美股唔好有啲咩利空消息出現就得啦，即係例如係特朗普突然之間又出嚟講兩句説話，影響咗成個股票市場嘅話咧，呢啲叫不確定性影響啊，咁就會好令到成個加密貨幣啊、美股市場咧就好容易會震盪嘅。Tesla 你見到都係喺暴跌之後先至慢慢收復啦，係嘛？都係因為受到成個特朗普嘅影響啦、Tesla 啦咁樣等等啦。OK， 好啦，咁所以其實咧，我哋要嘅就係一個天下太平嘅跡象，就唔好搞咁多啦。如果只要維持到呢個狀況嘅話咧，其實美股咧嘅表現維持到，加密貨幣都係會繼續向上尋找個阻力位嘅。
係啦，咁以太幣咧，其實如果咁樣睇咧，究竟應該點樣做咧？咁其實首先第一樣嘢啦，就係有一個比較有風險嘅做法嘅，咁就可能係追多啦，係嘛？咁但係就算追多都好啦，我哋都要睇下究竟呢個位置咧，可唔可以守穩嘅？因為其實你見到啦，佢啱啱先突破咧，其實佢仲有好多一啲因素，佢未清空晒呢度嘅阻力。點解我話佢能夠大力突破？就係因為原本佢最大嘅阻力位就喺2780蚊啊嘛，係咪？咁但係如果佢成功突破企穩，就代表呢度嘅阻力位已經蕩然無存啦，冇人拋售以太幣。咁冇人拋售以太幣，下一步就梗係上升啦，係咪？個情況就好似當時候嘅比特幣咧，佢突破咗一啲好重要嘅位置嘅。咁例如係107000蚊啦，又或者過去呢啲阻力位啦，話俾大家睇啦嚇。咁例如係87500蚊，跟住就97500蚊嚇，咁呢啲位一突破咧就再冇阻力㗎啦嚇。咁所以其實咧，我依家係根據緊市場嗰個交易學咧去判斷以太幣原來有咁嘅條件可以上到去嘅喎。好啦，咁以太幣講完啦，先講下sorry，我想補充多一樣嘢，就係點解以太幣都仲有能力可以升咧？因為佢吸緊比特幣嘅資金。咁當然啦。加密貨幣總市值佢3.4兆咧，唔怕去吸嘅 ，OK 嘅。咁最多令到比特幣弱啲嘅啫。咁但係咁樣嘅話，會令到以太幣更加有動能咧，可以向上做一個突破嘅。好啦，咁另外比特幣比特幣喺日線方面咧，嗱，尋日咧佢就貌似跌破啦，係嘛？咁但係佢好快收回，所以其實咧佢個買方力量咧真係唔弱嘅。再加上啱啱講到 ETF 嘅資金都係幫緊比特幣。咁我都講過啦，其實我哋要重新審視翻112000蚊呢一個阻力位嘅。咁但係因為佢未去到啊，真係俾唔到一個好確實嘅信號喎，究竟佢係做緊一個突破啊，定還是係呢個位阻力好大落翻去？未有嘅。咁但係暫時喺呢個位置嚟講咧，佢嘅買方力量仍然好強。咁如果大家去認真啲咁樣睇咧，係其實有少少似一個浪嘅。OK， 咩意思？即係可能呢度係一個浪啦，攞落嚟，跟住有一個浪啦，咁樣再上。OK， 係咁呢個浪咧，其實你都見到啦，佢喺呢度咧做咗一個高位測試，然後有少少回測，但係回測之後咧，佢又好快收復翻上嚟，所以即係呢個形態你見到咧，都係向上嘅機會率係會比較大嘅。OK，咁我哋就睇埋今晚美股開市之後，究竟佢嘅表現係點樣啦？但係暫時嚟講啦，因為未見到一個叫做跌破嘅信號啦。咁如果最基本嘅話咧，我哋可以喺短期內咧，就可能畫一條趨勢線嘅。咁可能呢度會做一啲橫盤，再慢慢上去都唔出奇，又或者係直接上去啦。咁至於跌穿嘅機會率大唔大咧？都有一句啦，只要冇利空消息嘅話，跌穿機會率係冇想象中咁誇張嘅。OK，咁我哋就繼續去留意下，究竟呢個短期嘅上升趨勢線，呢個短期嘅浪究竟會點樣走啦？OK，咁今日嘅分析去到呢度，我哋明天再會，拜拜。